話說廣州城西關有條寶華路，寶華路上邊有間涼茶鋪，叫做阿涼涼茶。嗱，間鋪頭就好細嘅，夾咗喺腸粉店同埋燒臘檔中間，個招牌都甩晒色噶啦。但係方圓10里冇人唔識佢，點解？因為鋪頭個老闆涼茶佬阿涼煲涼茶煲出咗名堂。阿涼嘅原名呢，就叫做梁之良，40出頭，光頭，塊面圓揼哚嘅，日日着住件白背心，搖住把大葵扇，見人就笑口噬噬。佢煲嘅涼茶有句口頭禪嘅：我嘅涼茶苦過你條命，但係好過你老婆噃。啲街坊聽到個個都笑住咁鬧佢：你個死阿涼啊！賣涼茶就賣涼茶啦，拉我老婆落水做乜啫？而阿涼呢就嘿嘿咁笑咗聲，倒咗碗班沙遞咗過去。嗱，飲啦，飲完你就知啦。老婆吟沉都冇咁苦啊！但係呢排阿涼遇到大麻煩，寶華路新開咗間連鎖涼茶鋪，叫做吉旗艦店，裝修光鮮，冷氣十足，仲請咗個靚女企門口派傳單，見人就喺度叫：先生飲涼茶啦！我哋嘅涼茶唔苦噶，加咗糖噶，甜過初戀呢。啲街坊一聽甜過初戀，呢啲嗱嗱冚唪唥就走晒過嗰邊。於是乎呢，阿涼嘅鋪頭一日就得翻嗰3幾個老茶客啦，冷冷清清。而佢老婆阿珍就喺鋪頭幫手嘅，日日就窿口窿面。哼，死阿涼啊！你啲涼茶苦到鬼都驚啊！有邊個飲啊？你學下人哋啦，加啲糖會死咩？但係阿涼呢就搖住把大葵扇，慢條斯理咁講：涼茶就梗係苦噶啦，苦先至清熱噶嘛，苦先至解毒啊！加糖，嗰啲叫糖水，唔叫涼茶。聽完阿涼講嘅，阿珍啊激到拍晒台。係啦，你叻啦，你叻啦，你煲埋你自己飲啦。嗱，話雖如此啫噃，但係生意都仲係要做噶。阿涼愁到啲白頭髮得多幾條雖然佢本身就冇乜頭髮啦。話說有一日天氣熱到嗰啲瀝青路都就快溶咁滯，成個廣州都好似蒸籠咁。阿涼喺鋪頭啊瞌眼瞓，但係忽然間衝咗個後生仔入嚟，塊面紅到好似蝦公咁，仲成頭大汗，一入嚟就大聲咁叫：哎呀，老闆，救命啊！我喉嚨痛到講唔到嘢啊！阿涼望咗佢一眼，跟住就問佢：把口生瘡啊？個後生仔係咁岌頭。阿涼又望望佢，又問：個喉嚨係咪發炎啊？個後生仔又係咁岌頭。聽完，阿涼自由淡定咁斟咗杯班沙涼茶俾佢，黑掹掹好似墨汁咁嘅，遞咗過去。佢話：嚟飲啊！個後生仔攞起身聞咗聞，面都青晒。咁苦？而阿涼呢就面無表情咁講：苦就啱噶啦，一啖飲晒佢，唔好唞氣啊！於是個後生仔捏住個鼻，一擔高頭，咕咕咕咁就灌晒落去。飲完之後，成塊面都攬埋一住，好似食咗成個檸檬，眼淚水都飆埋出嚟。跟住佢就擘大口，嘻嘻哈哈咁喺度唞氣。阿涼拍咗拍佢個膊頭，佢話：好啦，聽日再飲一碗，包你好翻啊！個後生仔俾咗2毫子，抹住眼淚咁就走咗去。第二日，個後生仔又嚟啦，但係今次佢後邊跟咗個人，一個阿伯嚟嘅，滿頭白髮，腳步浮浮。個後生仔一入門口就話啦：阿老闆，我阿爺佢便秘咗7日，屙唔出啊，個肚脹到都行唔到路，去咗醫院都冇用啊，你幫下手啦。只見個阿伯苦瓜乾咁嘅面口，彎住腰，雙手撳住個肚，有氣無力咁講：哎呀，後生仔，我個肚好似有嚿石頂住咁啊！阿涼上下咁打量咗一番，佢點咗點頭，然後話啦：得，有計啊！講完，佢就擰轉身入咗後鋪，沙哩弄重咁搞咗一陣，然後就扛住一碗黃冚冚嘅涼茶行咗出嚟，
聞落去呢有陣陳皮同埋紙殼嘅味。阿伯，飲佢啊！阿伯手震震咁接咗過嚟，跟住就一飲而盡，苦到佢啊打咗個冷震，但係卒之都係忍住咗。跟住阿良就話：你坐翻陣先，半個時辰到啦，包你有動靜啊！果然未夠半個時辰啫，阿伯嘅面色一變，揞住個肚就問啦：廁所喺邊啊？阿良指咗指後邊，阿伯以100米衝刺嘅速度衝入廁所。個後生仔就喺外邊等，聽到入邊噼里啪啦一陣巨響，好似燒炮仗咁咧。個後生仔有啲擔心啊，就問佢阿爺：阿爺，你冇事啊嘛？而廁所入邊就傳嚟咗阿伯中氣十足嗰把聲：爽啊！個後生仔即時成個人都嘔晒。等到個阿伯從廁所翻出嚟嗰陣，條腰又直咗，塊面都紅潤咗。行路帶風，握住阿良嘅手，眼濕濕咁講啦：哎呀，老闆，你真係我救命恩人啊！我屙咗成3斤出嚟啊，成個人輕咗10斤啊！而阿良就笑笑口咁講：唔使客氣喎，2碗涼茶，盛惠4毫子。阿伯千恩萬謝，俾咗錢，拉住個後生仔就走咗啦。但係未到1個時辰，阿伯又翻轉頭喎。今次佢後邊跟咗成村人啊，有男有女，有老有嫩，個個都有問題嘅。有啲就喉嚨痛，有啲就生暗瘡，有啲口臭，有啲失眠，仲有個啊話自己濕熱到生癬喎。原來阿伯翻到屋企，四圍就同人講寶華路有間神仙涼茶鋪，1碗落肚屙出3斤毒。啲街坊一聽到，個個都想話嚟試下。阿良忙都踢晒腳，1碗接住1碗係咁斟涼茶，額頭上面都出晒汗。而阿珍就喺旁邊幫手收錢，收到見牙唔見眼，仲偷偷地咁同阿良講：衰佬，你係得噶噃。而阿良就喺度搖住佢把葵扇，得意洋洋咁講啦：使乜講？我都話過噶啦，涼茶梗係要苦噶嘛，苦口先至係良藥，甜嘅只係呃人。隔籬鋪吉旗艦店嘅靚女企喺門口，傳單就派到手軟，但係硬係就冇人接。啲人路過都話：哎呀，唔使啦，我要去阿良嗰度飲苦嘢。旗艦店嘅經理企喺門口，面都青埋，暗沉喺度講：哎呀，搞乜鬼啊！我哋啲甜涼茶冇人飲，但係佢嗰啲苦涼茶就排晒長龍都有嘅。自此之後，阿良涼茶鋪就名聲大振，就連芳村啊、番禺啊，甚至順德都有人專程揸車過嚟幫襯。阿良一個人忙唔過嚟，就請咗2個伙計幫手啦，連鋪頭都擴建咗，喺隔籬腸粉店旁邊又租多咗個鋪位。有一日，有個記者嚟採訪阿良，就問佢：哎呀，梁老闆，你嘅涼茶咁苦，點解仲有咁多人飲嘅？阿良就潑住佢把大葵扇，笑笑口咁講：你唔明噶啦，人生就好似1碗涼茶，你覺得苦，但係苦完就舒服晒。你加啲糖落去，甜係甜嘅，但係病好唔到呢。我哋廣府人飲涼茶，飲嘅唔止係草藥，係一份苦盡甘來嘅道理。個記者又問：咁你驚唔驚人哋話你啲涼茶太苦，飲唔落呢？阿良哈哈大笑，佢話：飲唔落就證明你未病到深處咯，病到深處屎都食啦，何況涼茶？個記者即時無言以對。嗰篇報道出咗街之後，標題寫住：阿良涼茶苦過你條命，好過你老婆。廣州人睇完笑到碌地啊！阿良嘅涼茶鋪更加係日日爆滿。阿珍喺鋪頭幫手，聽到有人叫佢涼茶嫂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有日收工，佢同阿良講：衰佬，我以前成日鬧你，係我唔啱，
你煲涼茶真係有一手嘅啫。而阿良又搖住佢把大葵扇，滋滋悠悠咁講：你知就好啦，不過我都有嘢同你講喎。咦，講咩啫？你今晚煲嗰啲湯啊，仲苦過我啲涼茶。阿珍攞起掘頭掃把追佢9條街啊！啲街坊睇到，個個都笑到拍晒大髀，仲有人大聲咁叫啊！喂，阿良啊，你條命真係苦過涼茶喎！阿良一邊走，仲一邊擰翻轉頭喺度講：嘿，苦盡就會甘來噶。從此廣州又多咗句歇後語：阿良煲涼茶，苦盡甘來。而寶華路嗰間細細嘅涼茶鋪，到今時今日仲喺度。有路過嘅遊客就問啦：呢間涼茶鋪嘅涼茶係咪真係好苦噶？啲街坊個個都笑笑口咁話：苦，你試下咪知咯。飲完你就明白乜嘢叫做苦口良藥，甜言蜜語害死人。好啦，今日嘅古仔講完，飲多碗涼茶啦喂，清熱解毒，包你滿意啊！